完全揾唔到呢一個女傭咧，有提出過要錢喎。大家唔知道嘅咧，就係咧，如果你諗呢個人係處心積慮嘅嚇，佢唔使咁快同你要錢。如果你去同個當事人傾，你會唔會俾佢太太嚟聽咧？唔會啊，我都唔會。係啊，因為佢講唔到啊，佢講下可能佢會隱瞞啊，佢唔會講晒全部嘢俾你聽啊，驚佢。你就驚佢俾口供嗰度俾得唔好。我就會覺得你叫佢坐喺度咧，啲陪審員咧望住個太太咧，佢哋點都會望嘅，佢會覺得佢好慘啊！你明唔明啊？係啊係啊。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身邊有我師傅翁靜晶律師同埋本人楊雲峰律師。係啊，咁今日咧就要講一單案咧，就係我哋啲前行家啦，一個律師啦，咁啊鄧國華律師，咁咪當時咧即係一個舉足輕重、前途無可限量，45歲一個律師樓嘅合夥人咁樣。咁佢咧就係被裁定強姦佢屋企嘅菲傭姐姐，罪名成立咁樣，就判監6年嘅。咁啊先頭判監成7年添嘅，記得。係啊。咁後來咧就俾佢打甩咗一條非禮，就變成6年。咁其實咧講翻轉頭咧，都有好多行家咧都有呢個被判刑嘅故事啊。咁啊，其中有好多個咧我都識得嘅。咁呢個鄧國華咧，咁我都利申一下啦。咁就喺佢被判刑之後咧，咁因為嗰陣時我都喺危險人物嘅節目入邊咧，有講好多啲重案嘅，咁入邊其中有講到一單案咧，就有少少同啲神學有關嘅。咁到呢個節目出咗街之後咧，咁啊有一位的神嘅太太，咁就嚟揾我咧，就問我想攞嗰個案件嘅資料。咁啊講得兩講咧，原來我以為係潘迪生嘅太太。因為的神。咁但係原來唔係，呢個串法係佢係 DIXON 嘅，咁就知道原來咧佢係鄧國華嘅太太。咁後來咧，我都有去探過阿鄧律師嘅，係佢喺監獄入邊有探過佢嘅。咁我記得嗰段時間入邊咧，其實我都有探過有幾個律師啦，即係都係因為各種嘅案件就入咗去坐監。咁亦都喺嗰個期間入邊咧，亦都發現咧，原來我哋行頭都好多怪嘢嘅。嗰陣時我哋發現咗一個律師咧，佢原來曾經干犯過謀殺案嘅。係啊，記唔記得啊？記得。咁我開咗律師樓添。開咗律師樓嘅，咁咪都其實幾恐怖啊嗰單嘢。咁一路就冇人知嘅，咁咪都係我多口啦。危險人物講咗之後咧，就大家雞飛狗走，好驚，因為嗰單謀殺案都係好恐怖嘅個情節。咁啊，後來就知道原來哇咁嘅，咁樣就係都有啲驚慄性嘅。咁啊，都係叫做咩咧？如果係好嘅方面，你就可以話臥虎藏龍啦；唔好嘅方面咧，就都係乜人都有，咁講啦嚇。咁好啦，咁呢個案件點解要講咧？就因為我哋之前咪講有一個80歲嘅醫生，呢個醫生咧就俾佢屋企嘅外傭啦，就指控佢非禮啦。咁裁定罪名成立之後咧，後來係打甩咗嘅。咁其實呢一啲外傭同埋僱主嘅糾紛咧都好多嘅。曾經有一個都係80歲嘅一個老翁。佢都係俾佢嘅外傭姐姐咧就指控非禮，咁結果係打甩咗之後，警方係告翻呢個外傭姐姐報假案嘅。咁最後咧就係坐監坐咗4個月嘅。咁呢一個咧，其實我都有喺呢本書咧，嗱我呢本書係做咗廣告啦。我呢本書咧就叫傭殺，即係講工人嘅，即係全部都係講咧。全部都係工人嘅，全本都係工人個案。呢個咧暫時就係我而家出版嘅危險人物嘅最後一輯。咁我新嘅咧就會推出㗎啦，咁啊而家執緊嘅，咁但係呢個入邊咧，你就會見到所有都係關於一啲工人同埋僱主嘅嘢嘅，咁入邊咧亦都有一個提及過咧，就係話呢個80歲嘅僱主就俾呢個工人誣告，咁其實呢啲誣告案咧口同鼻拗嘅，係嘛？因為1對1好多時嚇。係啊，你記得簡炳慈係嘛？佢都係連馬斯佢。都俾人哋即係告咗係非禮入罪嘅咁樣。咁如果指控嘅嗰個人咧就好簡單嘅啫，佢就話你有做，對住個法官喊，陪審團相信你，咁就佢就做完佢嗰 part 㗎啦。咁嗰個男方咧好多時候咧都好難去百詞莫辯嘅。有時如果你真係衰鹹濕，你係真係有同呢個工人咧發生啲曖昧嘅，咁你就好難打嘅。咁所以我喺本書度都有講。指控嘅人好簡單啊，即係如果呢個80歲嘅老翁佢好彩佢打甩啫，打唔甩嘅時候佢就係一種冤獄咯。咁樣。咁而家工人坐咗4個月監嘅啫喎。
即係如果你但係佢裁定咗有罪，佢就唔係4個月噶咯喎，即係佢報假案誣告係4個月嘅啫喎。咁好多時非禮案可以講下，好多時都係唔好啊，淨係呢啲工人啦，喺公共交通工具嗰啲非禮案都係可以係一個人對一個人嘅啫。然之後咧就佢講嘅講法好簡單，被告咧就有好多嘢去證明啦，或者係去叫做鋤啊控方嘅一個證據啦，即係佢打啦控方嗰個口供啊，上庭嘅表現就變咗好辛苦咯嚇。所以咧，你記得鍾世傑律師啦，佢咪喺佢個案件之後咧，佢出咗本書噶嘛，叫《System of Play》，佢入邊都係講咧其實法律上咧好多嘢男女係唔公平嘅。咁如果個女方話自己係受害嘅，俾人性侵嘅，個男方係要做好多嘢去證明自己。咁好多時候咧冇辦法證明到咧，你就坐監噶啦。嗱，呢個鄧國華嘅案件咧，我咧就對呢個裁決係有保留嘅。咁我可以先講咗俾你聽點解我覺得阿Dixon咧，Dixon都係曳啦，佢就真係同呢個女傭係發生咗性行為嘅，佢係曳嘅。而佢個情節都唔好惡劣嘅，惡劣在咧佢係趁個老婆咧去咗送啲仔女返學嘅時候，佢係同呢一個女傭咧就發生咗性行為，無論你講係強姦又好點樣都好。咁而之前咧兩個人中間亦都有錫嚟錫去，有啲曖昧嘅嘢嘅，係唔啱嘅。OK。咁但係咧，案發嘅時候咧，呢個外傭係着咗一條緊身嘅牛仔褲嘅。咁而整個強姦嘅過程只係得5分鐘。包括咧2次性交插入，第一次係冇射精，第二次有射精，都係好快就完成咗嘅。咁入邊咧嗰條牛仔褲究竟係咪學阿鄧國華講佢個女仔自己除嘅，定係經過一番嘅掙扎去除咗佢條緊身牛仔褲啊？其實呢一個 point 咧。就冇話真係打到盡嘅，咁而反而咧呢個控方嗰個主控官咧係叻到不得了嘅，佢尤其是係打個頭劫啊，即係呢個控方嗰個主控官啊，講嗰個頭劫咧，講完之後咧都陪審團都真係俾佢講服㗎啦。咁我哋一陣詳細分析呢一啲入邊嘅內容，咁不如你講一講個。好啊，講下呢個案嘅地點先啦。啱頭先講咗嗰個80歲醫生嗰單案，另一單。又係喺嗰個地方發生嘅，就喺壽山村道壽臣山嗰度啊。佢就喺壽山村道33號朗松居裏邊發生，就係鄧國華嘅住所嚟啦。咁咧佢咧就同太太一齊住啦，有2個仔女嘅。咁咧亦都有2個菲律賓女傭喎，2個啊，唔係一個2個喎。仲有一個菲律賓籍嘅男工人嘅，咁就叫 Alan 嘅呢個，就係家庭司機嚟嘅。不過佢就唔住喺嗰個地方，佢住喺灣仔嘅。咁鄧國華好叻嘅，佢啊當年係45歲啦。Dixon頭先講咗啦，咁咧佢1983年咧就已經攞到大律師資格先嘅喎。跟住咧就再轉做事務律師啊，因為可能欲揾錢仲好啲，因為嗰陣時樓宇買賣好勁噶嘛，係咪？就成為咗律師樓嘅老闆嘅。咁咧受害人咧就係一個菲律賓女傭啦。咁佢好後生，係27歲，係喺99年8月15號咧入職嘅。咁啊事發嘅日子咧就係11月，即係幾個月之後就發生呢件事啦。係啦，咁啊講翻啦，呢件事咧就你見到阿 Dixon 啦，即係阿鄧律師啦，嗰陣時咧佢間律師樓好大間嘅，咁咧而咧何似你話齋，佢之前係做過大律師噶嘛，佢同好多法官咧都係好朋友啊，稱兄道弟啊，咁所以到拉尾嘅時候咧，死求情信咧係陣容鼎盛嘅。咁而嗰陣時我記得我就實習嘅，佢哋審嘅時候應該係2000年啦，咁我記得咧就佢單案件審嘅時候咧。所有人如果喺法庭嗰度做緊嘢，有啲律師咧一有空檔咧就會聽㗎啦，係淨係座無虛設嘅。咁我都好八卦啦，跟埋我哋個 team 律師去都有去睇，就想睇下個受害人係咪天香國色嘅咁樣。咁點咧？睇唔睇到啊？我記得嗰個就係一個咖啡色嘅玻璃嚟嘅，即係你知道證人房係咖啡色玻璃㗎嘛，係咪？咁我哋成班八卦嗰啲律師朋友啦，走去望啦。點解我哋淨係見到入邊大律師啊啲人喺度行嚟行去？點解睇唔到嗰個受害人咧？原來咧嗰個茶色玻璃同佢嗰個膚色係疊咗嘅，即係佢係好深皮膚色嘅。咁啊，亦都唔係天香國色嘅。咁啊，同埋另外一個好奇怪嘅現象咧，就係我哋去到嘅時候咧，發現有好多人咧。喺嗰個等候室嗰度咧，就拖手整成一個圈嘅，就係啲教友嚟嘅。咁佢拎住本聖經咧喺度祈禱嘅。咁呢啲全部都係阿鄧生鄧太嗰啲教友咧嚟幫我哋咧就祈禱，就希望可以打甩咁樣嘅。
咁啊個案件咧，其實就學你話齋咧，個工人咧就係啱啱嚟香港嘅。咁啊8月先嚟，11月咧就開始出事啦。咁案發咧應該係11月1號開始咧，就逐漸咁樣發生嘅。咁佢咧個控罪6條咧，你可以從個控罪睇到件事係點發展啦。係啦，總共告佢咧就6條控罪嘅。咁啊跟先後次序講啦。第一條咧就係非禮，就係99年11月3號啊嘅朝頭早咧。咁咧，阿鄧國華就叫呢個女傭啊幫佢按摩，話期間咧佢咧就走去掂呢個女傭嘅胸部，同埋咧就錫佢嘅下巴，之後咧夾硬啦俾咗300蚊佢咧作為零用錢嘅。呢個第一條。第二條咧好快喎，同日黃昏喎，即係嗰日朝頭早發生呢件事，下晝黃昏咧有第二條控罪就係非禮啦。咁啊又話鄧國華經過廚房嘅時候咧，咁啊經過咗呢個女傭咧嘅背脊嘅時候咧，就掂佢個 pat pat 一下。好啦，跟住第3條控罪啦，就係去到幾日後啦，11月6號嘅朝頭早咯。咁咧，阿鄧國華咧就叫個女傭幫佢按摩。咁當時咧就女傭講咧就阿鄧咧個眼神係好兇惡嘅。咁咧就佢背脊就向天花板先嘅。咁咧就按到咁上下，除咗一個睡褲咯。咁啊叫個女傭咧幫佢按摩，即係臀部啊 pat pat 嘅位置啦。突然間咧，鄧國華轉身喎，咁啊即係會。即係要顯露咗佢嗰個下體出嚟啦，咁啊叫呢個女傭咧要求個女傭好惡嘅神情啊，同埋語氣咧就去錫佢嘅下體。咁女傭當時佢話佢冇得揀啊，咁啊唯有依從啦，咁就發生咗呢件事啦，就係第3條控罪就係非禮嘅。過2日之後咧又係非禮嘅案件啦，就係99年11月8號咧，女傭當日放假㗎，咁鄧國華咧入咗佢間房咧就掂佢觸摸佢胸部，同埋咧伸出舌頭啊去錫佢個嘴嘅。第5條咧11月10號又過2日啦，又係非禮。女傭咧就幫緊阿鄧國華個女沖涼啊。咁鄧國華咧行入呢個洗手間咧，喺女傭行出洗手間之際嘅時候咧，鄧國華咧好快咁咧就伸隻手咧去掂佢個胸部。好啦，咁第6條咧就最嚴重噶啦，就係強姦罪啦。呢一個咧就去到11月11號，其實大家留意都係呢幾日裏邊發生嘅。朝頭早7點15分，當時咧個女傭係沖緊涼嘅。咁突然間咧，佢就話咧聽到鄧國華咧就好大聲咁敲門，就叫佢開門。咁佢沖緊涼啊，梗係唔會開門啦，就冇理佢。之後鄧國華就好嬲，就叫呢個女傭咧入佢嘅主人房，同埋突然間將個門閂埋。咁咧，鄧國華就扯住咁講啊，扯住呢個女傭嘅手咧，就去個床嘅方向啦。掙扎期間咧，仲要咧將個女傭嗰個頭咧撞咗一張木製嘅梳化，所以咧後尾佢話係有損傷嘅成嘅。咁咧就之後推佢上床啦，就咧用身體咧壓住個女傭喎，咁咧就將佢2隻手擺個頭頂，又拉起佢啲衫啦，同埋拉低嗱呢個重點啊就係，已經壓咗佢個身體落個床啦，就拉低佢嗰個緊身牛仔褲同埋內褲，就聲稱咧就係強姦咗佢嘅。咁好啦，咁就話佢咁樣強姦咗佢啦。咁佢就根據女傭講法咧，就話鄧國華咧。命令佢咧就要去洗身，咁洗走啲證據。咁因為係冇用到避孕套㗎嚇當時。咁好啦，咁而呢個女人去到個洗手間入邊咧，咁佢嗰個垃圾桶啊有個膠袋，個垃圾袋嘅。佢就話將個垃圾膠袋搣咗一角落嚟，咁然後咧就抹咗嗰啲精液，然後就袋咗落去自己個即係褲袋入邊嘅，咁啊攞嚟作為咧就係證據嘅咁樣。咁到呢個強姦案發生咗之後咧，呢個女傭嘅講法咧就係佢翻返上去天棚，因為佢哋住嗰啲即係住嗰啲屋咧獨立屋嚟嘅。咁上面有個天棚，天棚上面咧就仲有另外一個工人嘅，工人叫 Linda。咁佢見到 Linda 喺度做嘢嘅時候咧，佢又冇即時同 Linda 投訴啲乜嘢，咁亦都冇同其他人講過啲乜嘢嘅。咁但係咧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佢就打電話啦，就打俾佢個朋友個僱主，就同個朋友個僱主講咧，佢俾人強姦咗。咁而朋友個僱主就叫佢報警。咁佢報警嘅時候咧，就根據佢嘅講法就失控啦。咁啊 Linda 就發現咗啦，咁啊跟住佢講唔到落去啦，同警察 Linda 就講咗個地址啊成啊，咁就警察就嚟啦。咁其實警察嚟得好快嘅，咁嚟到之後咧，其實都有啲投訴嘅。辯方嗰邊咧就投訴咧，其實通常呢啲案咧，風化案咧，都係揾女警咧去問個受害人嘢噶嘛。咁但係咧喺過程中咧有個男警員就參與咗呢個問話嘅，咁咪俾人批評嘅。咁法官就話以後就唔好再係咁樣啦。咁但係呢一個叫做唔合規嘅程序咧，並冇令到阿鄧國華咧喺呢件事入邊咧就有打甩嘅機會嘅。佢最後都係打唔甩嘅。咁好啦，咁同埋頭先你講咧就話發生咁多暴力嘅嘢啦。
咁個工人咧當時咧係紮起咗把頭髮咧，佢個頭上面咧係個好大個嗰啲頭夾嘅。嗰個頭夾咧係爛咗嘅。係咁咧，就後來就喺個睡房嗰啲床邊嗰度咧，就揾咗個破咗個嗰啲夾啊，嗰啲頭夾嘅。嘅爛咗嘅一部分啦，喺個床側邊。係爆開咗啦個頭夾。咁但係呢個頭夾咧，根據鄧國華嗰邊講咧，就係話佢哋做愛嘅時候，因為佢個頭紮喺個枕頭嗰度上邊，所以就壓爆咗嗰個頭夾。但係控方咧就喺呢一度咧做咗好多文章出嚟。頭先所講控方嗰個講法咧就係講得好好嘅，一陣間再講俾你聽。咁好啦，咁啊案件報咗案之後咧，咁啊鄧國華咧好快就當然係被拘捕啦。咁但係佢講出嚟嘅版本咧係完全唔一樣嘅。係啊，被告咧佢上庭有作供啊，佢有作供啊，佢唔係即係好多時打呢啲官司唔作供噶嘛，佢自己去作供嘅有。佢話承認啊，佢就係同呢個女傭係有親密關係嘅。咁咧，但係佢否認咧呢啲所有控罪啦。當然，對於咧呢個第一、第二、第四、第五即係嗰啲非禮側邊摸下、得閒掂下嗰啲，佢完全冇發生過。對於第三同第六，即係咧第三條非禮就係話佢突然間轉身叫人哋錫佢嗰個咧。同埋第六條咧就係呢個就強姦啦，佢係咁講法嘅。佢話咧呢個女傭咧1星期之前咧，其實已經成日親近佢啊，引誘佢噶啦已經。佢話成個古仔就係咧呢個女傭係主動作出親密嘅行為嘅。咁啊講第三條控罪啦，即係頭先飛啦一個，佢話係女傭自願幫佢按摩，唔係佢叫噶，歷時30分鐘嘅期間咧，佢用主動錫佢嘅耳仔喎，係女傭自己主動錫阿鄧國華耳仔喎。跟住鄧國華亦都錫翻佢個嘴嘅，但係咧就冇要求佢去搞佢嗰個叫做陽具啦。即係簡單講就話冇做到口交呢樣嘢啦。係啦，冇做到啦。咁但係當然個女仔就唔認啦。個女仔就話我嘔心啊，之後咧就佢個口接觸過佢個陽具之後咧，就即刻去啷口啊呢啲咁嘅嘢啦。咁但係女傭個版本都有好多個啊，好多即係講完嘅嘢咧又變嘅咁樣嚇，有好多唔同嘅版本嘅咁樣。即係好多細節位係唔同嘅，成日都。咁但係有一個共通點咧，就係個女傭自己都承認咗咧，其實佢係有主動去錫過呢一個鄧國華嘅。咁佢咧就話咧有一次咧，就係呢段期間咧，其實係3號到11號中間係1個星期到嘅啫。佢就承認咧有一次攞茶去俾老細，咁老細咧喺房度，咁佢咧老細就話要嗰個膊頭痛，咁就行過去幫佢按摩個膊頭之後，佢就話佢自己錫咗老闆一啖嘅。咁佢哋話點解你會無端端就錫個老闆一啖啊？佢話我覺得咧佢其實嗰陣時已經想侵犯我啦，我驚佢進一步會做啲乜嘢，我錫一啖係自保嘅咁樣，即係等佢咧就即係去平息下佢嘅。咁而個女傭亦都有咧同另外一個工人講嘅，就話咧佢有投訴過話中間係有發生呢啲咁嘅身體接觸嘅，但係佢同阿 Linda 咧即係嗰個同事咧就咁講啊，佢話咧老闆非禮下我冇乜所謂嘅，我接受嘅，老闆非禮，但係強姦就唔得。佢咁講嘅，佢話我可以接受非禮，但係唔可以接受強姦，即係可以摸下都得嘅咁樣。咁而咧，亦都咧後來就發現咗咧，佢原來同阿 Linda 咧有講一樣嘢咧，就話喂，不如咧影咗啲相落嚟攞啲證據啦，攞咗之後咧，你可以問佢攞50萬披索喎，係攞呢筆錢喎，咁你翻鄉下咪還咗你爭人嗰啲錢咯。即係女傭同 Linda 講過呢啲嘢嘅，係講過呢啲嘢嘅嚇，有講嘅，咁亦都有證實佢真係有爭人錢嘅，亦都有講過咧就揾個相機咧去拍嘅。嗱呢啲喺法庭度都有提出，亦都係承認咗嘅。Linda 做證人，而呢個嘅叫做 Amy 啦，我哋叫做 Amy 啦，咁佢咧都承認係有同 Linda 講呢啲嘢嘅，咁但係佢話佢講笑嘅啫，佢有承認有講嘅，咁佢亦都有承認咧，佢係有去錫到呢個僱主一啖嘅。關於嗰條強姦罪咧，鄧國華佢嘅講法咁嘅，佢話當日朝頭早咁啊喺嗰個主人房門口咧就撞到呢個就遇到女傭啦，咁梗係會啦一齊喺個居所度噶嘛，起初就傾談嘅啫，其實係。後尾咧就互相撫摸咧，同埋接吻啦已經。咁咧係女傭咧主動將個房門鎖上嘅喎，亦都係大家一齊行去嘅床邊嘅。咁咧女傭咧就自己咧就除衫啊、牛仔褲啊嗰啲啦、內褲啦，跟住就赤裸裸咁咧躺喺個床上邊啦。雙方咧開始咧就進行性交啦。咁咧第一次咧，阿鄧國華咧就沒有射精嘅。咁但係咧亦都咧仲有一個要求喎。就係咧，佢係要求要用避孕套嘅，其實鄧國華。即係鄧國華要用避孕套。鄧國華要求啊，反而個女傭咧就話唔好用避孕套，要求佢。咁人哋都係好驚啊嘛，咁你是否乾淨啊定點啊？你怕唔怕？佢話我好乾淨，我唔怕咁樣咧就。即係鄧國華問個女仔：你有冇性病嘅？你乾唔乾淨嘅？咁個女仔話：我乾淨嘅，唔使用避孕套啦咁樣。係啦，咁所以就結果係冇用避孕套嘅。咁啊第一次咧就沒有射精。
咁咧就嗰個女傭咧就同佢咧再進行第2次嘅性交。咁今次咧就咧扭到好勁啊！鄧國華佢嗰個性交嘅狀態啊情況咧就好狂野嘅，就咧後尾咧不停咁扭條腰咧，令到佢射精嘅。咁結果佢就射精啦，表現咧係十分肉緊話佢。咁咧就期間咧佢仲問咧呢個女傭咧到底係佢形容為 happy 唔 happy 有一個字眼係。咁個女傭仲回應係 happy 嘅，因為英文啦可能啊。咁之後被告當然啦，鄧國華就驚佢因為你都冇用避孕套，會唔會係搞大你個肚嘛？咁叫人哋去沖洗啊個樣咯。咁佢自己都發現咗地下仲有攤精液啊嗰啲咧，抹極都抹唔晒嗰類咯，又話。佢嘭嘭聲就沖走啊，自己處理啦咁啦。最後咧佢亦都承認啊，鄧國華俾咗500蚊呢個女傭嘅。咁好啦，呢個就係鄧國華嘅版本啦。咁佢係認晒係同呢個嘅工人係有發生過性行為嘅。咁但係咧，佢就話係冇強迫嘅。咁最後咧個案件咁就上到法庭啦。咁上到法庭嘅時候就有7個陪審團啦。咁咧就如果你睇翻咧，都唔係話好快做出裁決嘅，都即係有成10個鐘頭退庭嘅，即係話其實都有經過掙扎，信唔信嘅？因為你睇個整個過程入邊咧，其實女傭講嘢咧，又話自己匿埋隻眼啦，又話自己打開隻眼啦，喺個過程入邊啦。問佢你用按摩你有咩油啦？嗰隻油佢又講唔出係咩油啦。同埋啲時間有好多時間點嘅問題啦。其實成件事係大概朝頭早7點幾鐘發生嘅。咁當時鄧太咧就帶咗2個小朋友去翻學。咁而咧就剩翻佢哋幾個喺度啊。咁其實屋企入邊咧仲有另外一個工人嘅。如果佢搞到即係佢真係俾人哋強姦啊，會有掙扎啊，咁其他人都會聽到嘅。鄧國華嘅版本咧就係話大家唔好出聲，細細聲做咗佢。但係個女仔講咧就係即係激烈嘅反抗嘅咁樣。咁好啦，咁最後尾咧就5比2咧，係啊5比2啊，就裁定呢個非禮罪成立嘅。咁咧關於強姦罪咧就6比1判佢成立嘅。嗱有6條控罪啦，佢話佢邊條成立嘅咧就係話佢按摩，跟住咧就逼佢口交啊，攞個嘴去錫佢個陽具嗰條係入咗嘅，咁入埋嗰個叫做強姦罪嘅。OK。咁咧判刑咧法官咧，因為陪審員判咗啦已經，咁法官判刑啦。法官判刑就用5年做起點嘅，呢個關於呢個強姦啊，但係違反誠信，因為係僱主僱員嘅關係啊嘛，就加多1年，所以就係6年嘅。咁仲有一條非禮案咧，佢話咧係非常之嚴重嘅猥褻行為啊，就判監咗1年嘅，仲要分期執行，即係 total 總共夾埋7年嘅。咁好啦，咁你會諗喎，點解咁多嘢係有少少前言不對後語？咁點解都會得嘅咧？咁同埋你明明係有同其他嗰啲工人係講話要去勒索嘅喎，要去屈佢50萬披索嘅喎。咁呢個咧其實佢稍後咧上訴嘅時候都有講嘅。咁就係啲陪審團信唔信咯？你頭先睇到佢諗咗10個鐘頭之後，信與唔信之間，到最後尾唔係一致裁定嘅，即係有人信鄧國華嘅。係啊。嗰個非禮罪入邊咧有2個信鄧國華嘅。係啊。強姦罪入邊有1個係信鄧國華嘅。OK。咁但係咧，我頭先咪講個頭劫啦。嗰個頭劫其實咧就引導令到陪審團係會傾向相信個工人嘅，就咁講嘅。控方咧就話咧，嗰個頭劫係一個好重要嘅證據，因為如果學阿鄧國華講係個女傭去引誘佢嘅話咧，佢應該咧就會將個咁大個頭劫掹咗佢之後，令到佢一頭嘅秀髮垂落嚟，令到佢更加增添苦味嘅，冇理由咧就會夾住嗰個大頭劫咁樣去發生性行為嘅。咁所以咧，佢喺呢一個形容嗰個頭劫嘅過程中，係作咗好大嘅貢獻，令到佢定罪嘅。第一就話一個女人如果佢要咁主動嘅話，佢會除咗個頭劫落嚟。第二咧唔會爛成咁樣，咁佢就話一定係經過暴力嘅。咁而咧女傭嘅身體上面咧額頭啦，佢話俾阿鄧國華撞埋嗰個木梳化啦。咁同埋咧佢下身啊好多嗰啲地方咧都有啲嘅傷痕。但係咧奇怪在咧，當個女警第一時間到場嘅時候，係冇見到有咁多傷痕嘅。後尾法醫嘅時候咧，法醫官嘅時候就話佢有啦報告。係啦，就多咗好多傷痕出嚟嘅。咁而咧法醫嘅報告咧，後來就唔係成為一個叫做絕對嘅證據嘅，因為呢啲可以係掙扎嘅時候發生，但係法醫都話佢嗰啲所謂嘅傷勢全部都係佢自己可以整到嘅。咁所以咧就呢個係叫做中和咗嘅。咁到後邊咧，咁佢咪話去勒索佢50萬啊、影相啊嗰啲咧，咁佢就話講笑嘅。嗱呢一點都好得意嘅，點解會知道嘅咧？你記得嗰個菲律賓司機 Alan 噶嘛？Alan 咧係車阿鄧律師去警署嗰度咧，因為阿鄧律師咧就係警署度舉報，就話個工人係想勒索佢嘅。咁
就跟住咧，阿 Alan 咧就喺呢個時候，其實呢個係 Alan 話俾佢聽，司機話俾阿鄧律師聽，就話嗰啲工人啊講過呢啲咁嘅嘢。咁係個司機講俾阿鄧律師聽嘅。係啊，可能司機識聽菲律賓話添啊嘛，佢哋。咁後來咧就警方唔立案啦，咁唔立案又再搞到好多投訴啊各樣嘢，咁最撈尾咁，但係都係嗰句啦，陪審團話信佢哋係講笑嘅。咁所以就入罪啦。咁好啦，咁個案件咧去到上訴，咁上訴嘅時候咧，俾佢打甩翻嗰條咧就係非禮罪嘅，即係話逼佢口交嗰條罪嘅。咁呢個有啲即係特殊嘅。點解咧？原來咧我哋呢個叫非禮咧，叫 indecent assault 咧，係有兩樣嘅元素嘅嚇。第一樣就係咧一定要發生咗一個襲擊。第二樣嘢咧就係呢個襲擊一定係猥瑣嘅、淫褻嘅。即係嗱，你睇翻上訴庭嘅法例咧。有一個案例就係有一個9歲大嘅女仔喺個公園度，就遇到一個鹹濕佬。個鹹濕佬咧就將個陽具就拎咗出嚟，就問個小朋友：你想唔想摸下？跟住個小朋友就真係去摸下喎。咁告唔入㗎噃。點解咧？原來佢係邀請你去摸，佢冇用任何嘅暴力去捉你隻手埋嚟摸。咁所以咧就唔算得係呢個叫做非禮，因為冇咗襲擊嘅部分。咁好啦，咁呢個女傭嘅口供咧，先頭嘅口供咧，佢係講咧就話佢個僱主剝晒衫，轉咗身之後就話：你錫我個陽具啦咁樣。咁佢個口供係講咧，跟住佢就順從咗，就係錫咗啦。咁後來咧再問嘅時候咧，就話：咁佢冇用到暴力啊？咁佢就改咗個口供咧，就話佢將佢個頭撳落去嘅。咁但係因為佢之前一路都係講話係佢主動，因為佢驚。所以佢主動去咁樣做，咁所以呢條就甩嘅原因就係咁樣嘅。猥褻侵犯頭先講有兩個元素啦，猥褻同埋侵犯啦。咁鄧國華呢單案上訴庭咧就話第3條控罪即係非禮嗰度咧就其實未有一個證據嘅元素咧係顯示到咧呢個女傭係去到一個情況係一定要去錫阿鄧國華嘅陽具嘅。係啦，即係好多時候咧，即係啲強姦非禮案啦，佢都會有相當程度嘅暴力啦，又或者嚇佢人身安全啦。咁我哋記得我哋都講過普通襲擊啦，咁樣就係叫做襲擊。咁你都有一種嘅恐嚇或者驚嚇嘅一種元素。咁如果佢純粹係邀請嘅，咁而你又順從咗個邀請，你心入邊幻想冇咗份工，或者你幻想。仲有一樣嘢就話，如果你驚住冇咗份工去做咧，係唔足以成為一種嘅襲擊嘅，即係呢個係一個經濟元素。咁所以咧，佢就甩咗呢一條叫做非禮罪。咁但係咧嗰個強姦罪咧都依然喺度。咁仲有一點就係話咧，佢哋喺法庭入邊咧完全揾唔到呢一個女傭咧有提出過要錢喎。佢雖然係有講話如果勒索到佢，我有50萬披索，但係由始到終咧佢都冇提出過錢呢樣嘢㗎。咁所以咧。比較傾向相信咧，佢就唔係為咗錢咁做，同埋咧案發咗之後冇幾耐，佢就即刻報警啦嘛。係，因為7點15分開始，9點45分報警啦已經嚇，咁即係好快啦。但係大家唔知道嘅咧，就係咧，如果你諗呢個人係處心積慮嘅嚇，佢唔使咁快同你要錢，因為咧呢單案件咧審結咗之後咧，個女傭係告阿鄧律師嘅，賠咗成100萬嘅。即係好多錢嘅，即係佢唔使咁急，佢後來都係有告嘅，民事索償咗一個好大嘅錢嘅。咁而阿鄧律師亦都喺個過程中咧係名譽掃地，再加埋咧佢個2個細佬哥嗰陣時好細，咁啊鄧太咧就唔敢話俾細佬哥聽，就淨係講話爸爸去咗英國讀書，咁啊入咗去監獄之後咧，佢係讀神學嘅，咁啊寫信俾啲細蚊仔都扮嘅喺英國度寫嘅，律師樓就冇咗啦，接管咗啦，入邊所有啲律師咧都去咗第二啲律師樓，咁我後來有啲同事咧，即係我媽士打嘅時候，有啲同事咧都係嚟咗做，即係嚟咗我哋律師樓，咁呢啲律師都係好精英嘅，佢請啲人好叻嘅，咁而佢住嗰個壽山村道嗰層屋咧。都係賣咗，係咯，俾人壓價啊嘛，係嘛？係啊，人哋壓價好似係低水咗好多就賣咗嘅嚇。係啊，咁所以就都好慘嘅。咁佢個太太咧事後就接受咗訪問，就話群眾要佢死即係但係耶穌咧係會復活嘅。咁講咗呢個，咁亦都咧有講咧就話咧其實佢個丈夫佢點樣都係支持嘅，因為佢知佢丈夫做錯咗嘢，但係咧佢好似華盛頓總統咁樣。斬咗櫻桃樹，肯承認錯誤，咁點解其他人唔可以欣賞佢咧？呢樣嘢係啦，點解唔可以原諒佢咧？鄧太咧，其實我覺得佢喺整個過程入邊，佢承受得好多，因為佢又唔可以俾2個年幼嘅子女知道，佢要承受雙方嘅家庭，佢自己嘅爸爸媽媽，嗰邊嘅爸爸媽媽，係嘛？咁仲要
同埋收入嘅問題咧，突然間冇得做啦嘛，佢老公。咁同埋你仲要喺法庭嗰度聽晒成個過程，你聽咗你老公自己走上去講點樣同嗰個外傭發生性行為，你點樣捱得過咧？佢每一日都去法庭嘅喎。但係可能好多教友去支持佢啦。當然，咁佢就基本上佢係咁呢個鄧律師都有寫封信出去啦。佢點樣講啊？佢封信咧就寫俾佢太太嘅，都好感動下嘅。佢就話咧自己好錯，過往咧就唔識得珍惜一切啊！依家先發覺咧，只有咧你真係最愛我，即係佢太太啦。雖然以前有過好多女人都話愛佢，但係呢啲全部都係大話嚟嘅。依家佢發覺。咁啊，除咗太太每一日都去法庭度支持啦，咁仲有好多教友嘅。咁咧就整個審訊過程入邊咧，阿鄧律師咧都拿住本聖經唔放手嘅。咁到裁判咗之後咧，佢都唔肯放本聖經。咁但係懲教處啲人就話唔得，你唔可以帶入去啦。咁就攞走咗。咁而咧個太太真係其實精神狀態好硬淨咯。整個過程你要即係其實最難頂嘅係咩咧？最難頂嘅就係要聽嗰個過程咯。即係點樣個女人點樣閂一道門，叫佢入房，點樣除晒衫瞓喺度，點樣唔用避孕套，雙方嘅交談係啲乜嘢，然後點樣第一次冇射精，而個女人又再狂野地要求佢繼續插入，然之後扭動佢嘅身軀，直至到佢攞到佢嘅精液為止。咁呢啲嘢你聽到作為一個女人，即係我諗男人都會頂唔順啦，係嘛？有陣時好似研究話男人更加頂唔順我嘅，真係仲發神經添喎，男人會遇到呢啲嘢。咁啊，鄧太佢有對傳媒有講嘅，佢話即係頭先有講啦，佢話比喻為即係華盛頓佢坦白咧，其他人就會即係原諒佢，但係佢先生咧選擇面對審訊，同埋將呢啲嘢承認咗出嚟，就換嚟定罪入獄啊，同埋其他人嘅嘲笑同歧視啊，咁咧。佢咧一直咧都覺得佢先生好勇敢，對呢次事件啊，咁啊希望佢得翻清白嘅。當年係，咁啊講翻咧，即係呢啲打官司嘅策略啦。如果你去同個當事人傾，你會唔會俾佢太太嚟聽咧？唔會啊，我都唔會。係啊，因為佢講唔到啊，佢講下可能佢會隱瞞啊，佢唔會講晒全部嘢俾你聽啊，驚佢。你就驚佢俾口供嗰度俾得唔好。我就會覺得你叫佢坐喺度咧，啲陪審員咧望住個太太咧，佢哋點都會望嘅，佢會覺得佢好慘啊！你明唔明啊？係啊，即係佢哋對個被告人會更加唔中意咯。係嘛？係啊，即係你會睇佢反應噶嘛？會㗎，因為陪審員都係人嚟，普通人嚟㗎嘛，定係其實我哋都如果做陪審員嘅案件，一定要諗埋呢啲嘢㗎。係啊，要諗呢啲咯。咁即係其實好多時候你做律師，你都會好多嘅意見嘅，即係譬如咧打嗰啲叫做離婚案啦，好多時候個老公就已經有咗第三者啦。有陣時第三者一定堅持要嚟法庭啦，啲第三者係着到好靚啊，珠光寶氣咁樣咧，啲律師都會叫佢哋唔好啊。你咁樣嘅話，你個法官一睇就你啲錢就過晒俾個二奶啦，係咪？你對個老婆唔好啦，啲衣着啊、打扮啊，同埋激到對方啊，你想講和解都難咗啦。就係咯，就係咁樣，所以佢個太太係真係好好嘅。係嗰啲教友都係好支持嘅，咁但係我就覺得要捱過呢一個咁樣嘅聽晒呢啲嘢嘅嘢咧，即係我諗我做陪審團都會戥佢慘咯。其實我自己覺得呢單案件咧係都好多疑點嘅喺定罪方面。嗱，首先我哋成日都講嗰個紮身牛仔褲啦，喺咁短時間到底點樣用一個暴力嘅強姦嘅方式去剝咧，仲要壓住佢係咪？咁呢個喺物理學上點做到咧？要解釋清楚咯。即係如果俾你做，你會點咧？你會唔會示範一次咧？即係其實你可以做一次出嚟係唔可行嘅，係咪應該係試一次咧？我唔知庭上邊有冇試啊，但係又肯定有講過呢樣嘢。係有講，但係你講同你試，即係好似你話，我哋有陣時有啲案件，我哋覺得嗰個現場環境，我哋需要陪審團去睇嘅。係啊。咁其實你呢個咁窄身嘅牛仔褲，咁樣一邊壓住佢，整個過程做出嚟，做一次做唔做到嘅？係啊。即係好似你話紙盒藏屍咁，你都會揾個差唔多磅重嘅女警去嗰個紙盒度拉下睇下會點啊？係啊，其實一定我俾我去做，我一定要求試一次嘅。係啊。即係大家睇到做唔做到嘛？陪審員會自己代入去知道，哇點做有可能？你冇可能啦，起碼係咪？你好似 O.J. Simpson 咧，辛普森嗰單案件咧，咪話揾到個現場揾到個手套噶嘛？你就戴隻手套落去戴唔入噶嘛？係咪？如果大家都唔去戴嗰隻手套，大家都覺得嗰隻手套就係嗰隻手套，咁你永遠揾唔到真相嘅喎。係啊，係嘛？啱啊！呢個好大疑點，同埋仲有咧就係嗰個女傭佢俾人哋強姦完咧
其實仲有一個證供話佢喺房裏邊整理頭髮嘅。咁啊，即係突然間9點幾就自然發咗癲咁去打電話報警。咁中間點解咁冷靜咧？嗰個期間，同埋咧佢喺嗰個庭上邊表現咧，一提及嗰啲性器官嗰啲字眼，佢嘅表現咧就即刻好緊張啊，好似好唔好意思啊，好怕醜咁。但係咧，其實佢已經28歲，曾經生育過㗎，其實係咁咧。咁樣嘅反應好似咧唔配合佢嗰個叫人設喎，係嘛？仲有就係嗱，當時有另一個菲傭啊嘛，發生啲咁嘅事實大叫㗎啦。咁另一個菲傭喺度做咩咧？咁又係令人哋懷疑咯。成單案種種都，我覺得自己嚇係咯。咁啊，當然到最後尾又民事訴訟啦，係嘛？咁即係話又賠錢啊咁樣，即係唔係話佢冇權去民事訴訟，但係整件事係一個有咁富有嘅一個僱主，係咪各種中間發生嘅嘢咁？尤其是嗰條牛仔褲，嗰條緊身牛仔褲，真係點講都講唔通咯。係咯，可能佢哋喺庭上面冇，唔知有冇示範到。整一次咪得咯，你除啊，你試一次俾我睇下，你點除咗落嚟啊？咪緊身牛仔褲，你試一次啊！喂，嗰個鄧國華咁你要揾個人着一條緊身牛仔褲，起碼要。喂，大佬，如果你話阿鄧國華，佢真係一個6尺高嘅黑人嚇，好大隻嘅，咁佢一隻手指撳住你，一隻手指除褲都仲得。咁嗰個律師即係一個書生嚟嘅，咁有幾大力可以做咁多嘢咧？2隻手舉高放喺頭上邊，個身壓住佢，仲要可以除埋嗰條緊身牛仔褲。係啊，做一次就知啦。咁但係我仲記得咧，當時咧我哋好多人都去法庭度答啦。咁其實咧法官咧有引導陪審團咁樣講嘅，佢就話咧嗱，因為你睇下鄧國華個版本咧，佢自己認咗係有同嗰個女傭發生性行為噶嘛。咁佢話咧係好唔道德，大家睇到都好嬲，尤其是女人都係嬲噶啦，因為你趁個老婆去咗送仔女返學，你同個工人就喺度做咗3個月嘅工人，咁我喺度發生性行為，係好唔道德嘅。咁但係你唔可以因為佢做啲嘢唔道德而去裁定佢有罪嘅。咁但係老實講，即係你話會唔會有偏見呢？咁陪審員都係一般嘅人嚟噶嘛嚇，佢係一個公眾抽選出嚟噶，又唔可以接受個法律訓練嘅喎陪審員啊。係啊，咁所以咧就係到最撈尾就佢講係身敗名裂啦。咁到最撈尾佢一路係咁樣上訴嘅，去到終審嘅，去到終審都係唔成功嘅。咁呢個人就乜嘢都冇晒啦。咁就係衰鹹濕，係嘛？咁其實即係講真，亦都無論係點樣都係好，即係佢哋講就唔合理啦，係嘛？因為佢唔需要咁樣做，但係佢亦都有少少自視過高咯。因為佢覺得自己靚仔啦，覺得自己成功啦，咁個工人對佢眉來眼去啦，佢就真係以為自己吸引力好大啦。咁啊接受咗呢個引誘啦，係嘛？咁同埋亦都冇諗後果啦。你諗下，如果你屋企嘅工人同你有呢種性關係嘅，你每一次睺你老婆唔喺度嘅時候，你唔係一次嘅啫嘛，你以後都會再嚟噶嘛。你打算點樣去處理啊？係啊，好高危喎，咁樣將自己擺咗喺係嘛？同埋有咩可能係即係個女人話俾你聽唔用避孕套你就唔用啦咩？係嘛？即係作為一個律師，點解會咁唔小心咧？咁所以有陣時有啲嘢即係，但係都係講係唔好運行衰運都行一條龍㗎啦。因為如果你睇翻阿鄧律師嗰輪嗰啲 case 咧，其實佢呢單案發之前幾個月咧，佢有一單勞資審裁處嘅案件咧，係同佢嗰啲伙計咧，因為佢拆夥啊定係點樣改組啊，就同啲伙計有啲勞資糾紛嘅。嗰單嘢都係唔順，咁即係諸事不順。咁喺呢個時候又發生咗呢一宗嘅案件。咁咁要講下啦，佢啲求情信嘅陣容就犀利咯喎。求情信好多勁人啊，呢啲叫做品格證人。首先有前立法局主席施偉賢 John Swing 啊，跟住又有咧前律政司叫做祁禮士。仲有咧嗰陣時嘅法官啊，鐘安德 Andrew 鐘，係我哋都 before 佢嘅，成日都 before 佢啊。有個前馬主協會嘅主席，一個美籍嘅人士嚟嘅，叫薛高。咁仲有咧資深大狀青紅啊，亦都有資深大狀郭兆銘。Clive Grossman 啊。係啦。咁講翻阿施偉賢咧 ，John Swing 咧就即係好叻㗎啦，佢都係大律師嚟嘅，因為鄧國華本身係大律師啊嘛，佢後來先轉做事務律師。佢哋呢啲官啊，啲好叻嘅大律師啊，都同佢成20幾年嘅交情嘅。咁而咧當時聽審咧都有一啲佢嘅客嘅。係啊。咁啲客係俾佢救過嘅，即係有啲刑事案救咗之後咧就即係叫做改過自新，咁啊重新即係生活，咁都喊晒嘅。係啊，有一個記得係細路仔嘅話嗰時藏毒。報道有咁啊，去到支持佢，因為嗰陣時鄧律師好好，就勸佢咧要改過自新啊。過日後尾佢真係做翻好人嘅話，係啊。咁點解要講阿Dixon 聽咧？咁即係其實佢真係一個好好嘅律師，好叻嘅律師。咁但係佢真係做錯咗呢件事，咁所以咧就搞到咁樣。咁而家講都有成20
24年前啦，係嘛？係啊，依家佢應該點咧？我唔知喎，係咪讀完神學可以極做神學嘅嘢咧？係啦，都唔知點樣啦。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啦，呢一個真係講係我哋法律界入邊啲震撼案件啦。嗱，我哋其實講過鍾世傑律師啦，咁佢打甩咗冇事啦。咁我哋講過叫做無師龍啦，勒索小甜甜啦，記唔記得啊？係啊。咁啊跟住仲有一個律師牽涉謀殺嘅，好雙重謀殺案嗰單我哋未講過。將會講係咪啫？我唔知講唔講好啊！嗰單嘢咧，其實之前寫完咗出嚟之後，好似 practice 過緊嘅喎仲。我唔知啊，但係好驚嘅嗰單嘢寫完出嚟之後，我哋律師樓啲人都好驚。你做咩講呢樣嘢啫？有陣時要送文件過去，個個都驚。係啊，啲人送文件過去，有啲係深敲，唔知佢啲朋友識呢個律師添㗎，喺嗰度打工嘅話，佢啲朋友。咪就係個個喺度埋怨我話我好講啊嘛，危險人物。講完之後，大家派信就驚到噔噔震啊嘛。咁啊就係呢個啦。咁跟住就呢個Dixon啦，Dixon聽呢個就係。嘅風化案啫，咁樣啫，冇咁恐怖嘅咁樣。咁究竟嗰單講唔講，我哋諗一諗咯。而家都係咪 practice 緊先？我唔做律師啊，你去送信啊，你跟住啊，真係嗰單其實幾恐怖，嗰單真係超恐怖案件嚟嘅。咁要講喎。好啦，咁樣今日咧就節目時間到啦。咁我哋呢個節目，如果你中意嘅話咧，記得comment、like and share， 同埋最緊要訂閱啊！